咪將會咧係屬於男子公開組嘅 F 組啊，由呢個 DLAS 對住咧就係前線啊。咁啊，其中咧就 DLAS 嘅主力咧就係有我哋甲一組啊。永倫嘅球員啊，控球後衞香振強咧就係帶領嘅，咁大家咧可以喺一陣間稍後1點半鐘啊，咁啊欣賞咧呢一場比賽啦。咁啊喺1號場度上演啊，即係近住咧就係巴士站嗰邊啊嚇。咁啊至於電車路方面咧，就係我哋嘅2號場嚟嘅，一陣間咧喺1點半鐘咧就會有紅蠍子對住咧就係建龍啊。咁啊跟住再去到4點咧，就係我哋可以話開始咧，就係我哋今日嘅重頭戲。男子青少年組嘅4強賽事啊，一路咧就會去到3點鐘，咁啊3點鐘咧會有3分挑戰賽，咁喺度呼籲咧就在場嘅球員啊，或者係現場嘅公眾人士咧，如果你都想玩下呢個3分挑戰賽咧，可以陣間2點鐘咧嚟到我哋 Adidas 嘅 counter， 即係黑色帳篷呢一度咧，就係接受大家嘅報名嘅，名額有15個嘅，咁如果多過15個嘅話咧，我哋將會進行抽籤。勝出嘅朋友咧係可以獲得由運記集團送出嘅500蚊嘅購物現金券㗎。